伍子明師傅啊，你好啊！咁今年2020年啦，咁係金鼠年，咁屬牛嘅朋友嘅運程係如何呢？屬牛嘅朋友咧，今年同老鼠叫六合，六合咧即係話有貴人幫助啦，一切咧都會比較順一啲嘅。咁佢哋事業方面係點樣樣啊？嗱，事業咧呢個屬牛嘅人，今年呢個藝術性好強㗎。如果佢係做一種藝術性質嘅生意咧，設計嗰方面啊，譬如畫則啊、室內設計啊、服裝設計啊，會比較成功啲啦。咁樣如果佢唔係做設計都好啦，都做一啲比較上有想像力嘅行業，會特別優勝。咁財源嗰方面呢？財源金都係屬於正財。咁咪非常好啦。感情嘅如何呢？感情非常好啦，六合可以結婚嘅，如果未結婚嘅人。如果結咗婚嘅人咧，可以同太太多啲去旅行啦，更加恩愛一啲啦，人緣都唔錯噶。健康嗰方面呢？健康冇事，但係小心多啲腸胃嘅問題，因為太開心啦，唔知會唔會成日食錯嘢。唔該晒。好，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恭喜恭喜。伍師傅你好啊！你好 Rainbow。今年2020年呢，屬狗嘅朋友嘅生肖如何啊？嗱，屬狗嘅朋友咧，今年有多少犯孤獨，但係亦都有個血星喺度，但係同時又有個醫星存在，所以幾樣嘢撈埋一齊噶。所以你屬狗嘅朋友咧，就如果佢個譬如去做揸車啊，或者操刀啊，小心血光之災啦。但係如果佢屬狗嘅朋友咧，多啲慢啲腳步，唔好咁急，都係叫做穩陣嘅一年。咁佢哋事業嗰方面咧？嗱，事業嗰方面嚟講咧，就譬如佢做啲睇下做乜行業，譬如佢做手術醫生啦，做屠宰個行業啦，或者係做一啲叫做同血帶血有關行業都好好呢方面。好啊。咁財源咧？財嚟講咧，佢個財星 OK 㗎，狗嘅人冇乜破財星，同埋佢狗嘅人本身都暗藏咗有個熱碼㗎。譬如佢做貿易啊，成日要出差啊，走嚟走去啦，佢越動呢個財會更好。咁感情嗰方面咧？感情方面就弱咗啲，因為孤獨星比較重，就平淡是福啦，睇下點睇啦。健康咧？健康咧，除咗係容易犯血星，所以唔好咁衝動咁急，開車時慢啲，小心啲。整體嚟講，健康都 OK。好啊，唔該晒啊，伍師傅。好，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恭喜恭喜。伍志明師傅你好啊！你好 Rainbow。我哋今年2020年咧，屬龍嘅朋友嘅生肖係如何咧？嗱，龍咧同老鼠叫正三合，即係合得非常靚。個太歲爺咧拍晒膊頭啊，幫晒佢噶。所以12生肖其中一個運氣最強嘅生肖就係龍。咁非常之好，因為我自己都係屬龍嘅。恭喜恭喜！咁佢事業嗰方面係點樣樣啊？事業咧，由於有貴人幫助咧，比較上得心應手。有過去幾年咧，窒住嘅嘢咧，今年可以大量發揮，大膽啲，咁樣應該咧成功機會非常之高。明白。咁佢財源嗰方面咧？財當然唔錯啦，因為三合主財，而家三合大水，水又係財，雙財星入局，大膽啲去做，咁樣正偏財都會有噶。咁佢感情嗰方面又如何啊？感情冇得彈啊，三合。如果未結婚嘅，今年希望快啲揾翻個拉埋天窗。如果結咗婚嘅更加要恩愛，但係結咗婚嘅小心喎，佢今年因為合得咁緊要咧，千祈唔好搞出太多方面嘅合就得啦。咁佢健康嗰方面又點樣？健康非常好，今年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好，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恭喜恭喜。伍志明師傅啊，你好啊！你好啊 Rainbow。今年咧2020年屬猴嘅朋友嘅運程如何咧？嗱，猴咧同老鼠又係正三合嘅，亦都係所以屬於其中一個最好嘅生肖，
有貴三嘅意思就係貴人嚟幫你咁解，可以令到你逢凶化吉。所以屬猴嘅朋友嚟講咧，唯一唔好咧就要小心容易意外，太急一就有時做嘢。咁事業嗰方面要小心啲。事業非常唔錯噶，如果係打工嘅話咧，老闆會欣賞你，有機會升級啦，更上一層樓啦，可以做主管啦。如果係做生意嘅屬猴嘅朋友咧，不妨做一啲擴展性、發大嘅嚟做。咁財源方面咧？財今年相當唔錯，財星幾飽滿今年。非常之好。咁感情嗰方面咧？感情更加冇得談啦，因為正式係三合之年，所以如果係結咗婚嘅會仲恩愛，未有 BB 而結咗婚嘅容易有 BB。咁啊，如果係未結婚嘅咧，諗住今年拉埋天窗。咁健康嗰方面咧？健康亦都唔錯，除咗容易意外、血光之災之外，所以屬猴嘅朋友咧，最好一係捐血早啲，一係就驗身抽血化咗佢。OK， 好啦，唔該晒。好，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恭喜恭喜。志明師傅你好啊！你好啊，Wingbo。今年2020年咧，屬豬嘅朋友嘅運程如何咧？嗱，屬豬嘅朋友係12生肖裏邊其中一個貴人好重，同埋今年特別桃花旺嘅一個生肖，所以人緣方面相當唔錯。今年咁非常之好。咁佢事業嗰方面咧？事業咧就係以名生財，因為桃花亦都主人際關係。咁如果所以名聲越大，財越多，以名求財。同埋去做多啲公關嘅行業，譬如個行業係處理公關啦、處理人際方面啦，今年會更加成功啲添。咁財源嗰方面咧？財今年唔錯㗎，佢有正偏財都有啲，應該揾錢嘅屬豬嘅。咁頭先講過緣分姻緣都講咗。係啊，因為佢個桃花重啊，人緣好好啦。如果未結婚嘅豬嘅朋友，今年可以結婚；結咗婚咧，應該更加恩愛嘅今年。咁健康嗰方面咧？健康今年非常穩，就好過舊年，因為舊年坐太歲啊，豬年，今年就冇啦。今年咧，盡管去旅行啊，盡管去做，但係當然太過危險嘅嘢都係唔好做啦。啱啱過完個太歲。明白晒，唔該晒，伍師傅。好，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恭喜恭喜。伍子明師傅你好啊！你好啊，Wingbo。咁快又嚟到2020年。係啊，真係好快。咁我哋今年屬兔嘅朋友嘅運程又如何咧？嗱，12生肖裏邊其中一個最強桃花嘅咧，就係屬兔嘅生肖嘅朋友啦，桃花非常旺，所以咧多啲做對人嘅嘢好啲，或者做啲桃花性嘅嘢更好。咁佢哋事業嗰方面咧？事業就楞桃花啦。嗱，咩叫桃花咧？譬如演藝嘅行業啦，或者成日做公關對人嘅行業啦，同埋咧呢個有設計有關嘅扮靚嘅行業啦，今年都有成啲。咁佢哋財源方面咧？財源咧，今年就要睇下佢係咪做呢個設計同桃花性行業有關啦。其實兔嘅人今年仲有一個特性嘅，佢都叫做犯太歲一種，叫刑太歲。所以剛才講事業方面咧，如果佢做個行業，譬如做法律行業啦，同處理問題行業都有幫助。所以如果佢要做呢幾類行業，桃花性或者係法律性行業咧，揾錢會多啲。咁佢哋感情嗰方面咧？感情今年桃花咁旺，小心啲咯。咁健康嗰方面咧？健康方面咧，一般都幾好，但係多啲要注意腰腎嘅行業，有個毛病。所以腰同腎咧多啲打下太極啊，玩下瑜伽啦，做腰部運動啦，對呢個屬兔仔嘅人咧，今年都會有幫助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好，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恭喜恭喜。伍子明師傅啊，你好啊！咁快又一年啦。係啊，又一年啦。我哋2020年係乜嘢年呢？嗱，今年咧叫庚子金老鼠年，但係呢個金咧屬於陽金，唔係陰金，咁所以天干為陽，地支為陰，有多少咧陰陽相配嘅金老鼠年。咁佢
方面，出年會係點樣樣咧？嗱，咁樣屬老鼠嘅人咧，逢到老鼠年咧，我哋都叫做坐太歲啊。所以坐太歲咧就變咗咧，就做事主守不主攻，唔可以太過冒險投機。嗱，嗰事業方面咧，就係做保守嘅行業，最好做會計啦，或者係做呢一個同正財有關嘅，譬如房地產都得。但係如果係做股票投機嘅，全部要做保守嘅先得。咁財藝方面都要小心啲啦，係咪啊？財嚟講咧，都係主正財，唔主偏財。今年咁咪感情嗰方面咧？感情叫做平穩，冇乜大風浪，亦都冇乜好刺激嘅感情，所以有咩事咧，多啲容忍好啲。咁健康方面又如何？健康咧就多少毛病啊！坐太歲一般將個元氣減弱咗啦，所以譬如傷風感冒都會多啲噶，所以變咗咧多啲要休息，多啲運動為佳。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恭喜恭喜！唔知明師傅你好啊！你好啊，Rainbow。咁快嚟到2020年，咁我哋屬雞嘅朋友嘅運程如何呢？嗱，屬雞同鼠咧就叫做破太歲，破太歲即係話容易犯咗口舌是非、衝撞咁樣，所以屬雞嘅朋友咧多聽嘢，少啲講嘢，穩陣啲，唔好一開口就拗撬。咁我哋事業嗰方面係如何啊？嗱，事業就兩睇啦，譬如佢個行業係做律師啊、法律行業，成日都要拗撬嘅，或者做教師啊，做一啲爭議性嘅行業，未必唔好，因為主破。同埋如果佢做個行業係譬如拆樓啊、拆地啊，屬於破舍嘅行業都係好好嘅，主破嘅行業都得。咁佢哋財源嗰方面咧？財咧就唔可以太冒險投機啦，始終破咧變咗賺到都容易破，所以主守好啲。咁啊，即係都係正財多啲。佢感情嗰方面咧？感情咧，因為佢有個破喺度啦，就容易拗撬啦。犯咗無端端兩個講嘢好好地啊，就算食餐飯都拗一輪咁樣，所以都係多啲聽，少啲拗，穩陣啲。咁健康嗰方面咧？健康咧就都係屬於強健，但係小心個意外。但唔一定血光之災，就係容易咧，譬如碰碰撞撞啊、跌親啊、扭親啊呢方面。好啊，明白晒，唔該晒，伍師傅。哦，你好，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恭喜恭喜。唔知明師傅你好啊！你好 Rainbow。我哋2020年又到啦，咁我哋羊屬羊嘅朋友嘅生肖如何呢？嗱，羊同老鼠咧叫做穿太歲，亦都叫做害太歲。咁穿害太歲咧就一般係犯人事嘅，所以小心人事上嘅問題。不過咧呢個羊嘅人今年文昌星唔錯，所以咧亦都適宜咧學習。咁佢哋事業嗰方面又如何呢？事業咧就睇下個行業係乜嘢啦。如果做對人嘅行業就麻麻啫，今年因為本身犯人事。但係如果係辦教育嘅咧，或者係做一啲比較平穩嘅嘢咧，今年都唔錯噶。咁財源嗰方面咧？財咧就係容易拗撬衝突。如果係有股東嘅話咧，都容易犯咗財嘅問題。所以喺財上最好就合約方面寫清楚啲，免得到時無端端為錢能爭執。咁感情嗰方面咧？感情都係多拗撬，因為穿害太歲就係犯感情，所以羊嘅人咧多啲忍耐，都唔好下咁衝突。但係羊嘅人咧愛桃花會重啲噶，所以結咗婚羊嘅朋友咧唔好咁花心啊，唔好猛睇對第二啲人啊。今年明白。今日要講健康嗰方面又如何啊？健康咧就係比較平穩一啲，今年冇乜大礙，起碼有一樣嘢好。明白晒，唔該晒。好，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恭喜恭喜。2020年到咗啦，咁我哋今年嘅蛇年嘅朋友嘅運程係如何呢？Rainbow 問得好啊！我哋廣東人咧成日有一句叫蛇鼠一窩，即係話蛇同老鼠好多近似嘅地方，
所以雖然表面冇乜拉楞，但實際上咧佢哋好多太相似啦。所以今年屬蛇嘅人咧唔錯，尤其是旺咗喺個揾錢嘅方面。咁佢哋事業嗰方面係點樣？事業咧蛇比較順啲，又係一個可以發展嘅一年，而且佢正偏財都有啊。如果屬蛇嘅人係做財經有關行業咧，今年會特別得利。咁如果係財源嗰方面咧？財咧正啱啱講啦，所以如果佢係做投資嗰方面嘅行業咧，揾錢會多好多，就好過做啲太過保守嘅行業。即係話蛇嘅人今年咧唔適宜做太保守嘅嘢咁解。咁感情嗰方面咧？感情蛇同鼠合埋一齊，係咪真係好好咧？其實係對沖㗎，一係好到好交關，一係咧就嗌晒交，所以就睇下走邊條路啦。蛇同鼠嘅。嘅健康方面有健康今年唔錯，比舊年好，因為舊年沖太歲啊。一般我哋中國嘅哲學都好啱㗎，但係對沖之後一年一般都會有個生機，所以舊年沖太歲，今年就會好好。好啊，唔該晒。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恭喜恭喜。伍子明師傅你好啊！你好啊 ，Rainbow。咁我哋2020年屬虎年嘅朋友個運程又如何咧？嗱，屬虎嘅人咧喺12生肖裏邊咧，今年個驛馬星最強啦，係主動不主靜。最好嘅工作咧，唔好匿埋喺寫字樓啦，盡量外出嘅工作最好。咁佢哋事業方面如何啊？咁要睇下做乜行業啦。如果譬如佢做旅遊嘅、做運輸嘅、物流嘅，或者係做國際貿易嘅主動嘅行業，會好成功。如果佢淨係匿喺辦公室，就會弱咗啲。嗱，呢個屬老虎嘅人咧，今年會多咗個陰宅星嘅，所以如果係做比較陰宅有關嘅行業，好似墳場啊、殯儀館嘅，會特別成功啲添。咁佢哋財源方面咧？財源嚟講，今年好平穩，動中生財啊！如果佢個行業係成日要喐嘅，走嚟走去啦，越喐個財會越多，所以同個運動流動性咧成一個正比例。咁佢哋感情嘅方面如何咧？感情平穩，冇乜大嘅波浪，但係由於佢成日都要外出咧，就會犯咗個孤獨星，所以會倍感孤獨喺呢方面。所以今年嘅冇乜桃花，唔係特別強。咁佢哋健康嗰方面又如何咧？健康今年咧都係好平穩㗎，冇咩波波浪浪啊咁樣。但係由於佢動意咁強啦，就要小心啲小意外，揸車都要小心啲。我都明白晒，唔該晒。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恭喜恭喜。伍子明師傅你好啊！你好 Rainbow。咁我哋2020年嘅屬馬嘅朋友嘅生肖如何啊？嗱，咁屬馬咧就要小心一啲啦，因為馬同老鼠啱啱對沖啊，所以我哋叫做六沖，即係每隔6個位嘅生肖叫做一沖。咁呢個對沖咧就主要容易破財噶，所以馬嘅人咧今年咧就小心用錢方面。但係馬亦都係第二個最強嘅驛馬嘅生肖，主動不主靜。所以屬馬人都要多啲喐動好啲。咁佢哋事業嗰方面又如何咧？事業咧就睇下做乜行業啦。嗱，佢如果做偏嘅或者做股票嘅，就會真係要好保守，甚至最好唔好鬥添。但係如果佢係成日要外流嘅，譬如做物流啦、做旅遊啦、做運輸啦，咁樣呢個屬馬人咧反為唔錯。咁佢哋財源嗰方面咧？財嗰方面只可以正，唔可以偏。唔可以貪心，能夠做保守，守得住就冇事噶啦。主守不主攻。咁感情嗰方面咧？感情咧，因為對沖咧係唔可以結婚嘅，除非係全沖。所以如果做未結婚嘅馬嘅朋友咧，多啲去旅遊得啦，唔好咁太緊張，諗住今年結婚。如果已經結咗婚嘅人，因為對沖咧都係容易拗撬，多啲聽講，少啲駁嘴。咁健康嗰方面咧？健康容易意外嘅，因為衝出嚟咧就容易有血光之災，所以屬馬嘅朋友咧早啲去驗下身，避咗血光之災穩陣。明白晒，唔該晒，師傅。好。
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恭喜恭喜！